Yo，我係石玉秀。今朝一早起身，我就同齋姑行去豫園步行街逛逛，睇下有冇啲小食。唔知係咪過年嘅關係，一清早步行街已經人山人海，熱熱鬧鬧。聽講夜晚仲誇張，四圍掛滿晒燈籠，着晒燈，勁靚勁有過年嘅氣氛。但人流就相當擠擁，所以我同齋姑決定都係早啲過來。原因係少啲人，體驗應該會好一啲。我哋喺步行街行行下，走咗一間小店，買咗呢一個一口鹹蛋黃月餅。個月餅外皮烤得金黃酥脆，輕輕咬開鹹蛋黃嘅味道頗為濃郁，稍為覺得個酥皮唔夠酥脆。呢一個我同齋姑都覺得麻麻地。行咗幾步，見到有間賣蝴蝶酥嘅鋪頭，香味直撲過嚟，於是齋姑即刻買咗一盒，即時打開嚟食，酥到入口即化，甜香鬆脆，閒住食超方便。行咗冇幾耐，終於去到我哋今日最主要食嘅一個店鋪，就係松月樓呢一間素食店。我哋就買咗佢幾款試試。第一款就係松子香菇燒賣，攞起手嘅時候熱辣辣，燒賣皮比較厚，大煙韌，餡料十足，兼且多汁，松子爽脆好有口感。第一款齋菇已經好滿足。跟住呢一個係紅皮素菜包，係松月樓喺過年時特別推出嘅限定版，又叫大紅包。外皮係用甜菜根粉調成嘅天然紅色，寓意新年討個好意頭。裡面嘅餡料就加咗經典素菜包餡料，間再特別添加咗筍丁，食起嚟添多份新鮮爽脆嫩嘅感覺。呢一個係八寶辣醬包。裏面嘅餡料係有一大嚿紅蘿蔔，再配香菇、花生、土豆等等材料，口感相當豐富，微微帶辣。我哋食完都話呢一個口味最有驚喜。跟住到素蟹粉包，搣開個包睇到蟹粉餡料超多，食落就覺得醬真度十足。我以為食緊真正嘅蟹粉包，仲有食到微微嘅蟹粉醋酸味道，果然係招牌包點。接住呢款松月樓嘅招牌菜素鴨，雖然佢個名有個鴨字，但係用腐皮做出嚟嘅素食，再一層層炸到金黃，然之後浸滷水汁，口感煙韌，鹹甜亦都適中。齋姑話好有老上海風味。食完松月樓，我哋又再四圍行，見到一間排晒長龍嘅喺度賣緊啲乜嘢呢？哦，原來賣葱油餅，個名叫老大葱油餅。於是乎，我哋又排隊試試。喺我哋排隊足足排咗半個鐘先至排到。喺呢半個鐘嘅過程裏面，我哋睇到師傅搓餅、整餅同埋煎餅，鑊氣十足，睇見都好自悅。雖然上海呢度天氣凍冰冰，食翻熱辣辣嘅葱油餅，葱香爆棚，外皮酥脆，暖粒粒落肚，真係好正。唔怪之咁多人排隊都要買佢翻去食啦。行到呢間賣鐵板魷魚王，我聞到啲香氣根本頂唔順，即刻要買翻串魷魚酥嚟嚼下。我揀咗微辣，咬落口感彈牙，夠晒野味，邊走邊食超過癮啊！食完個魷魚酥之後，我都飽晒啦。於是乎，我哋再四圍逛逛，感受下新年嘅氣氛。跟住就離開豫園步行街。呢度就係步行街側邊嘅位置，都係屬於豫園範圍內。我好快咁影一影俾大家睇睇，可能下一年嘅場景又已經唔同㗎啦。下集我哋去試一間出名蟹粉小籠包同埋蟹粉拌麵嘅餐廳，廣東話發音應該係叫潺三尺，密切期待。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愛你，我愛你，我愛你。